餐廳詳細嘅地址影片嗰度會有顯示出嚟㗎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中航城君上，我身後邊呢間泰國菜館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買晒啲嘢好唔好食啦 ？Ready 啦，出發啦！店鋪外嘅環境呢，好多石嘅雕紋啦，入到去會見到個玫瑰花嘅噴泉，打卡一流啦。而佢天花板呢，都佈置咗好多倒吊嘅玫瑰，有個石像嘅獅子。而喺另一邊呢，就好多嘅雕刻嘅壁畫同埋慶生嘅佈置啦。好啦，我哋咧仲可以預訂嘅喎。咁尤其是慶祝生日咧，有啲特別房間㗎，可以擺啲公仔同花嘅。咁如果同你朋友慶祝生日咧，呢個就好好嘅生日禮物啦。首先嚟一杯玫瑰花嘅餐前飲品啦，跟住就一個泰式奶茶，人民幣29蚊，係多個冰條，我嚟溝個奶茶飲㗎。跟住就一個巴菲油甘茶，人民幣24蚊啦。好，叫咗杯巴菲係嚟咗啦，試下個味道先。哇！佢個石榴汁嗰個味道好重啊，同埋個顏色都好靚啦，擺設都非常之美觀㗎。大家有時間不妨嚟飲下。芒果軟殼蟹米紙卷，人民幣59蚊。好啦，另外一個就芒果米紙軟殼蟹啦。好，咁夾咗佢先，佢有個甜酸醬嘅，點咗佢先嚇。哇！佢個味道好清新啊，同埋咬落去咧，好好食。下次再嚟咧，真係要再叫多次先得。紫盞炭燒豬頸肉，人民幣89㗎。鮑魚粉絲煲，人民幣99蚊。泰式青檸鱸魚，人民幣139蚊。條魚整得好滑，啲魚肉好好食，但係食完之後咧就不期飆晒汗啦。火山黑豬肋骨，人民幣99蚊，啲肉質好柔軟啊。跟住嚟咗個大大芒果糯米飯，人民幣69。嗱，大家睇到我眼前呢個芒果糯米飯咧，佢真係個擺盤好靚，好絕配啦！你睇下佢嗰啲乾冰咧，令到好似一個仙境咁樣出咗嚟啊！嗱，事不宜遲啦，我見佢呢度咧有啲應該係果子嚟嘅，糯米做嘅，咁我試下先啊。原來呢個真係糯米飯嚟㗎，佢用咗唔同顏色啦，咁啊有啲雪糕啦，呢個真係好靚，但係啲乾煙咧開始冇乜辣，咁大家唔同大家講啦，我度食嘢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頻道啊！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地方試唔同嘅嘢食，今日介紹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